逝去種種，昨日經已死。今日唔係我變咗歌神，真係有歌神在場嘅。我哋有請雷安娜，我哋香港嘅著名歌手。你好，我羅賓 Sir 你好，安娜你好啊。正話扮我唱歌添喎。係啊，我唔知嗰個動作做得好唔好啊？個口型非常之夾。我哋啲60後咧就聽我哋女神安娜。叫我姐姐得㗎。係聽阿安娜女神喺80同90年代就一路唱咗好多深刻印象嘅好聽嘅歌曲，我相信都家庭戶曉㗎啦。多謝。有啲緊張咯，都唔識講嘢，都要講嘢扭。最近咧你咪開咗個演唱會嘅，咁嗰次我就錯過咗。咁我有2個好嘅朋友咧，聽完你演唱會之後就翻嚟同我講，佢話：哇，人好犀利！發生同我哋以前把90年代天外線那完全冇失真嘅，係真係完全同，完全冇失真。下一次幾時仲有演唱會？我真係要去上去聽。好啊！諗我舊年12月份就喺中山開咗我嘅演唱會啦。咁好多朋友都好捧場，因為其實唔係好大嘅地方，咁所以好多朋友就買唔到飛咁啦。唔怕，我6月6號另外仲有個演唱會喺廣州。你上次錯過咗咧，今次記得唔好錯過啦。咁啊，一定要買到飛過去。大家知唔知道我今日身處咩地方咧？我哋今日咧身處喺孫文西步行街嘅非遺博物館。呢一段時間下有一個好有特色嘅畫展，所以今日咧我都過嚟參觀下。呢個就係我自己嘅最愛99畫展啦，帶你參觀下。好啊，我哋去睇下。雷安娜咧就唔單止係唱歌咁好聽，畫畫都好靚嘅。多謝。嗱，我呢度咧就有58幅我嘅作品啦。我有58幅。咁但係而家咧已經60幅啦，因為我啱啱加多咗2幅。最近新作。係啊，嗱，咁呢啲咧就係都係我其實早期啲嘅作品啦。呢一張呢隻黑色呢隻狗咧，都係我養嘅，應該係第4隻狗。咁佢好乖嘅，細個嘅時候咧唔使我教嘅，我養咗佢12年，其實好唔捨得佢啦。咁但係你知始終佢哋都係會走得早過我啲人嘅10幾年。咁啊，我記得有一晚發夢咧，咁就係好掛住佢，突然之間咧佢咬住我隻手，然後跟住佢突然之間由呢隻狗係咁細隻嘅中型狗變咗隻好大隻嘅黑色狗。咁即係好似話俾我聽，我都係再做翻一隻狗啊，所以我自己都好開心咯。咁呢個真係好特別嘅緣分。我其實每一個地方展咧，我都希望會畫一張係佢哋嘅特色嘅。咁好似呢一張咧，就係因為我喺中山就展過做過幾個畫展啦。咁呢個咧就係中山故居認得出啦。睇得出。聽講你都係中山人喎。係啊，我係南區渡頭嘅。即係你細個係咪經常有翻嚟？其實唔係嘅，我幾年前先翻過家鄉啦，去過祖屋度添。幾年前先開始。又認識翻自己出世嘅地方，感受好深。而家仲多唔多親戚喺渡頭？其實唔多，不過就都好多鄉親都好熱情。俾你感覺最深刻印象嘅係乜嘢？其實可能因為佢知我中意食雪糕啊，所以介紹個雪糕廠俾我。咁我又試過又幾好食㗎，我下次請你食。好啊！其實近幾年你都開始經常有翻嚟啦。咁啊，中山而家你感覺如何？非常好啊，好方便。中山去落香港又得啦，即係搭船、搭高鐵、搭車又都得。而遲啲仲有地鐵添。係咯。中山我覺得佢個環境好好，佢個空間好大，冇咁大壓迫感，所以越住咧就越唔想走喎。中山嘅幸福感如何啊？我覺得可以令到我慢啲咁多腳步，因為我個人好心急，我做嘢好要乜都要快，乜都要快衝啊咁樣。呢個都係香港人嘅特性啊。係啦，係慣咗嘛，幾十年都係咁。係咯。但係嚟到中山反而可以慢落嚟，可以他條食個晏晝，同啲朋友飲下咖啡傾下偈，又幾好喎。係啊，即係要過嚟享受下中山嘅慢生活。係。同埋咧就睇下啲畫展。5月10號咧到25號就會喺肇慶係星湖藝術館。咁如果係中意嘅，可以玩下。喺肇慶嗰啲朋友都可以去嗰度玩，香港嘅朋友亦都可以。香港我遲啲亦都有一個畫展添嚇。即係你個畫展就會喺大灣區唔同嘅地方一路喺度。係啦。另外咧就上一次我錯過咗你嗰個音樂會啦。我6月6號好快咋嚇，就會喺廣州喺唐人館度咧就會有個嘅音樂會嘅。到時咧當然大家會聽到我好多我自己中意嘅歌，你又中意嘅歌啦，同埋會有啲新嘅專輯嘅歌。哇，好啊，好期待，我一定會去嘅。合唱歌當然有啦。嗱，大家記得關注我哋嘅歌神雷安娜，仲有都係一個畫家嚟嘅，多啲關注。6月6號不見不散。